咁呢段片咧會講一講個 particle 嘅移動情況同 ST 嗰個 graph 嘅關係啦，同埋 VT 到底係有啲咩關係嘅。咁舉例啦，如果有個 particle 咧，咁佢就咁樣移動嘅。佢一開始就由origin 原點開始出發，咁向住右邊即係 S 係正數嗰個方向移動啦。咁譬如舉例，佢去到時間 t 等於2秒嗰陣咧，咁佢就翻轉頭行啦，咁樣樣。咁我哋可以對應翻個 particle 嘅移動同埋佢對應嘅ST graph 嘅。咁咧即係譬如佢一開始喺0度，咁佢就即係當時間上升嘅時候咧，嗰個 S 咧都會係越嚟越大啦。咁去到 t 等於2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去到最高嗰個位，即係離個 O 最遠嗰個位置。咁而佢咧就之後咧喺 t 等於2之後，佢就越嚟越接近翻 O 啦。咁所以咧就係下降緊，一個 S 下降緊。所以咧呢一幅圖個 particle 嘅移動方式，我哋可以用呢一個 ST graph 去表示嘅。咁我哋留意翻咧，咁佢喺個 t 等於2嘅時候，佢 reach 到個 maximum point 啦。咁佢對應嘅 S 值咧就係3啦，因為呢度係3啊嘛。咁咧其實咧 t 等於2，我哋喺對應翻個 differentiation 嗰度嚟講咧，我哋可以話 t 等於2嗰度咧個 graph 咧係有一個 turning point。咁如果你仲記得咧喺個 graph 度，如果係有 turning point 嘅話咧，即係話意味住個 graph 嗰個 function st， 如果我哋 d 佢嘅話咧，喺2嗰陣咧就會等於0嘅。咁即係話我哋將 SD 佢啦，咁即係 V 啦，咁就會喺個2嗰度咧就出現0啦，個 V2 等於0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呢個喺個2度，其實個 particle 發生緊啲咩事啊？喺個 t 等於2度，其實佢係轉緊方向嘅。咁所以我哋結論就係話，當我哋知道個 velocity 喺某一刻度係等於0，咁意味住咧，其實嗰個點咧，其實喺嗰個時間度咧就係轉緊方向啦。